有個二嘅，你食餵嗰隻食啦。佢知道我可以嘢嚟放。釘咗啦，而家喂完啲嘢，好啦，俾你攞幾下啦。睇你咧，嗰啲馬六嘅羊咧，千祈佢唔好企喺佢個腳後邊啊！企喺後邊係一架咧，你係收皮啊！企側邊啊，佢似你跟住，千祈唔好企後邊。如果唔係踩一下你咧，你又知都唔知。好得意啊！